想亮肌光澤唔踩雷，就由以下呢步開始。好多客人問我用咗幾千蚊買一支精華，用完一支又一支，點解面色都係咁黃、咁暗淡、冇光澤呢？今日小珍嚟講句真心話你知，你唔係買得精華唔夠貴，而係做少咗定期去角質呢一個步驟。我哋嘅皮膚表面呢，有好多老廢嘅角質，又唔掃走，好似屋企啲塵咁咯，越積越厚嘅。咁你搽幾多嘢都擋喺外邊啦。外面呢層呢，我哋就叫做角質層啦。大家聽過磨砂膏，呢個已經係最原始嘅啦。咁而家呢，已經係逐漸被淘汰。但係如果你係屬於敏感嘅膚質呢，過度清潔呢，亦都係唔得嘅喎。所以產品揀啱係最重要嘅。我今日呢，就介紹呢一支係法國維健美堅露嘅亮肌蛻皮啫喱，非常溫和，只需10分鐘，輕輕一搓就已經出現咗亮澤嘅肌膚啦。將死皮同黃氣一齊帶走，完全係唔會傷到皮膚嘅屏障嘅。溶解角質，即時亮肌。今日我分享到呢度，大家俾個心心我啊，拜拜。